喂，大家好，呢度係 Garden，呢度每日咧就會做啲金融市場上嘅技術分析啦，然之後講啲部署同埋策略嘅，仲會講啲做 day trade 做法啦。入面再就講重要位置做參考嘅，我哋睇睇呢個港股嘅恒生指數啦。好，咁啊，首先 review 翻上一次分析先。咁上一次咧就應該係週末影片啦，即係上個星期六嘅影片就 update 大家我哋點樣睇恒生指數。咁啊，我哋重溫一下啦。咁啊，之前咧講過嘅 information 啦，咁啊比較上遠少少嘅位置咧，咁Garden都想喺今一次影片咧都重新去重溫 review 翻大家先，remind 翻大家先，係啦。咁啊，可能有啲新聽嘅朋友仔啦，未知道嘅，咁就可以詳細啲解釋俾大家知道啦。咁聽過嘅朋友仔，咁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，因為溫故知新咧呢樣嘢咧都更加好嘅，係啦。因為你見到而家恒生指數啦，就不斷向上推啦，咁就完全引證晒Garden之前所講嘅分析啦，甚至乎所有嘅位置都係啦。咁我哋先講翻先，我哋一開始我哋講翻我哋2025年我哋成個睇法係點樣先。嗱，2025年呢，咁Garden就俾咗兩個位置俾大家嘅，係啦，即係俗稱 overall 大少少嘅 picture 啦，即係至少限度你都睇2025年呢一年打後可能之後嘅長線少少嘅睇法啦。咁嗱，2025年呢，咁Garden就俾咗兩個位置俾大家嘅，就比較上重要少少嘅。咁第一個位置啦，就係呢個藍色呢個 area 啦。咁啊呢個位置呢，就俗稱係港股嘅終極大 boss 啊。就係大概22,600至到22,200呢個位置。咁呢個位置呢，咁啊自從上年港股曾經挑戰過呢個位置啦，咁都同大家講啦，呢個位置係非常之重要嘅。港股一定要成功挑戰咗呢個終極大 boss，咁我哋後市呢先至能夠展望更加高嘅位置嘅。即係呢個位置唔係講緊可能一兩年㗎，講緊可能起碼都幾年以上㗎，甚至乎可能去到10年啊咁。因為之前啦，港股呢就一直都向下走啦，咁啊嘅表現就唔係咁好啦，咁但係如果成功挑戰咗呢個終極大 boss 呢，咁我哋就唔同講法啦。咁啊，港股就係轉去另一個世界啦。係啦，咁啊而家啦見到恒生指數咧就上咗向上邊啦，咁所以呢個位置咧，我哋今年裏邊咧係睇得非常之重嘅，係啦。咁啊下邊嘅位置有邊個位置咧？咁啊就係18,500呢個位置啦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咁Garden就喺2025年啦都比較上睇重啲嘅。咁啊之前都 update 咗大家啦，18,500係啦。咁啊只要恒生指數咧喺2025年一直都喺18,500樓上嘅話咧，咁我哋嘅方向咧就繼續睇下有冇機會可以向上走啦，挑戰上面嘅終極大 boss 啦。咁啊而家就比較上遠啦，因為而家已經行到26,000幾啦。咁但係當時咧其實唔係講緊好遠嘅日子嚟嘅啫，就係今年咧其實4月初啦，咁啊引發呢個關稅戰咧，美國其實已經曾經挨近到呢個位置啦。咁啊只不過呢幾個月啦，四個月左右啦，咁啊恒生指數就不斷上緊樓梯級，咁就已經衝到上去今年嚟講嘅高位啦，係啦。咁啊之前都講咗啦，一陣再慢慢去同大家講，係啦。咁啊呢兩個位置，咁啊22,600至22,200，同埋下邊18,500係比較上重要啲嘅，係啦。咁啊大家可能會知道啊，而家其實距離好遠啦，我哋仲需唔需要留意呢啲位置啊？咁其實都係需要留意嘅，係啦，因為以逢個股市行翻落去下邊，咁我哋嘅重要位置其實係幫你去訂立一啲策略啊，有啲咩位置係究竟佢係會錯啊咁，因為佢萬一跌翻落18,500樓下嘅話呢，咁就唔係再繼續向上噶啦。咁啊呢個就慢慢再同大家講啦。咁因為而家就未住係啦，咁啊未發生，咁啊唔俾咁多 information 大家啦。咁啊大家只能夠記住18,500啊、22,600啊、22,200啊呢兩個位置呢，我哋今年裏邊係睇重嘅位置。如果佢企喺樓上嘅，咁好簡單，咁我哋咪繼續向上走咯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哋點樣睇我哋今年裏邊嘅方向啦。好，咁啊至於近期少少啦，咁啊去到譬如Q4 啦，第四季啦，因為今年裏邊咧都接近行咗一半有多噶啦，咁啊剩翻第四季係啦，9月、10月、11月、12月，咁咧Garden就俾咗一個位置俾大家啦，咁就係一條紅色線啦。係啦，因為下邊就真係比較上遠啲嘅18,500，咁所以我哋就會將啲位置向上邊再向上褪啦，咁係啦，咁啊所以咧Garden就俾咗一個紅色線啦，23,500呢個位置啦，咁只要佢喺 Q4 第四季仍然企喺23,500樓上嘅話咧，咁我哋方向咧繼續可以向上走嘅，係啦，即係代表2025年啦未見頂住。仍然都有條件可以繼續向上挑戰，仍然都係上緊樓梯級，係啦。咁所以呢個就好清晰同咗大家講噶啦，應該係講緊幾個
即係幾個影片之前已經 update 咗大家呢條紅色線啦。咁如果跟開嘅朋友仔咧，應該好清楚啦，23,500呢個位置係啦。咁而家好明顯啦，呢個禮拜啊，甚至乎呢個月都係啦，一直都企喺23,500樓上啦。咁所以我哋方向係仍然都即係講緊成個 Q4 嘅方向仍然冇變嘅，我哋仍然有條件向上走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所以就唔需要咁擔心住，除非佢跌翻落23,500樓下，係啦。咁我哋就要壓力啦。甚至乎可能已經見咗我哋全年嘅高位啦。咁啊，所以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就要睇重噶啦，即係暫時嚟講比較上近少少嘅位置，係啦。咁但係你講話即係可以話近又可以唔近啊，因為上個禮拜咧就衝咗上面更加高嘅位置啦。咁其實而家就距離大概3000點左右啦，係啦。咁因為之前咧就未住嘅，因為之前咧就大概都係25,000左右啦，咁係啦。咁啊而家就睇住23,500，我哋第四季點樣去睇港股嘅方向係啦。咁啊再近少少啦，即係慢慢收窄啦，即係長遠啲嘅睇法，再慢慢可能去到 Q4 嘅睇法，再慢慢褪落去，去到今個月嘅睇法係點樣睇呢？咁今個月就9月啦，咁每個月都係啦。咁家陣就俾咗兩個位置俾大家。咁9月份呢，咁睇住邊兩個位置呢？咁上面呢，我哋就會睇住25950呢個位置，下邊呢，我哋就會睇住24870呢個位置啦。咁啊，如果喺樓上嘅，咁我哋方向呢就會向上走；如果喺樓下嘅話呢，我哋9月份嘅方向呢，有條件先至慢慢向翻下做，係啦。咁但係大家清楚知道，就算佢跌翻落去24870樓下嘅話呢，咁佢仍然都企喺我哋 Q4 嘅重要位置啦，甚至乎我哋全年嘅重要位置啦，18,500樓上啦，咁所以呢，如果跌翻落9月份重要位置咧，純粹9月份我哋嘅方向向下啫，即係未代表我哋 Q4 係向下，因為我哋俾咗位置大家啦，樓上樓下，咁呢個就有少少 contradiction 啦，係啦，咁啊我哋就有機會知道，可能9月份就未必咁快去行住，會唔會等埋10月啦，定係11月，定係有機會慢慢借助9月份嘅重要位置推咗落樓下，跌埋落23,500樓下呢？咁呢個就係會發生嘅事啦，咁但係呢，我哋就要逐個慢慢去分析，慢慢去睇啦，咁但係啦呢個月呢，咁就冇發生到呢件事嘅，因為佢一直都喺24,870樓上，係啦，咁啊曾經跌過落樓下咧，咁但係最低咧，你應該係前個禮拜做噶啦，最低咧都係做過24,918啫，都冇跌過落樓下，咁所以咧我哋就唔會喺9月份裏邊睇淡，亦都唔會喺即係9月份咧認為港股已經見頂噶啦，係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就仍然咧喺呢個禮拜啦，再短線少少啦，因為頭先講咗啦，9月份我哋睇住兩個位置喺樓上嘅，咁我哋方向繼續向上，樓下嘅，咁我哋先至有條件咧睇下有冇機會向翻低少少嘅位置進發啦，咁但係如果中間嘅話咧，即係代表未出方向住，咁但係嚟講啦，因為成個大方向都係 keep 住向上啊嘛，所以我哋再短線少少啦，呢個禮拜我哋點樣睇呢？咁就係呢，我就會睇住兩個位置啦。咁因為中間嘅話呢，咁Garden都俾咗幾個位置俾大家啦。咁只不過個市場就可能未咁清晰個方向住，係啦。咁但係我哋都係圍繞住向上為主會更加好嘅，係啦。咁因為你見到佢好似一個上緊樓梯級嘅動作啊。咁啊前個禮拜啦就回翻落樓下啦，跟住之後就慢慢爬翻身上面啦。咁所以今個禮拜呢，就睇住兩個位置啦。第一個位置就係254呢個位置。下邊咧就係睇住252呢個位置，係啦，咁啊喺樓上嘅有任何買入信號嘅話咧，咁我哋都會延續向上睇啦。咁上面就當然有一個位置就係257呢個位置啦，258左右啦，咁再上就係25940啦，呢個就係我哋9月份嘅重要位置，係啦。咁啊因為之前咧應該兩個禮拜咧都得咗喺呢一個最頂嘅樓層上邊啦，咁啊之前講過啦，上面就係大概258啦，下邊就係大概24870啦，咁同我哋9月份嘅重要位置樓上咧係好接近嘅，係啦，相差大概8點左右啦，咁所以佢上埋上邊咧就更加靚仔啦。咁啊，大家非常之清晰見到啦。今個禮拜咁一開始星期一咧就大概係喺254呢個位置啦，直接 hold 住咗，然之後咧就直接向上推啦。咁啊，直接衝咗上去我哋9月份嘅重要位置樓上，係啦。咁有25940呢個位置，259係啦，25940係啦。咁啊。暫時喺星期二嗰度停咗喺度嘅，咁但係星期三咧就爬埋上邊啦，咁啊直接就上咗我哋上面嘅中途站，因為之前咧講過啦，一上到上邊嗰一格嘅話咧，即係呢個就係最頂層啦，再上邊嗰層咧嘅位置咧就係上邊咧我哋就會睇267，大概26780左右啦，咁地板就係呢個位置258啦，咁中間有個中途站就係
大概26,280左右啦，呢個位置啦。咁喺星期三啦，咁直接就衝咗上去我哋嘅中途站啦，上埋上邊啦，跟住之後咧就回翻落嚟下邊，咁成為咗天花板啦。我哋9月份重要位置25940呢個位置，咁大家見到啦，咁好清晰去翻呢個位置。咁之前都一直都係每個月都係咁噶啦，只要佢上到上樓上嘅話咧，本身係天花板嚟噶嘛，跟住我哋等佢變成地板，然之後喺地板附近咧有 support 買入上路做到嘅話咧，咁就係我哋非常之好嘅做交易嘅位置啦，timing 時機啦。咁我哋就會延續向翻上啦。咁呢個禮拜啦，星期四啦、星期五啦，就衝埋上邊26280樓上啦。咁星期五嗰日，咁再做一個今年裏邊嘅新高啊，甚至乎係呢幾年嘅新高啊。咁最高咧，最頂啦，呢幅圖就 show 到出嚟就係26583啦，係啦。咁之後啦，星期五嗰日咧就停咗喺大概262，我哋嘅中途站呢個位置啦，26280呢個位置啦就停咗喺度啦。咁係啦，港股就非常之靚仔啦，喺上個禮拜啦，咁做出應該係幾年裏邊嘅新高啦，係啦，至少行到今年裏邊嘅繼續 keep 住創新高啦，即係今年裏邊嘅新高，係啦，非常之開心啊！見到都好多朋友仔咧都喺呢個港股上面啦，都斬獲不少嘅，係啦，都 private message Garden 話都幫到大家即係分析上邊，即係知道究竟你個方向啱同埋錯，即係唔好立亂即係盲目相信坊間一啲可能所謂嘅分析啦，咁我唔會話一竹篙打成所有嘢嘅，咁但係我都見到某啲嘅即係坊間一啲講法啦，都係即係可以話即係我又唔想特別用啲詞語去評論啦，咁大家就有眼即係可以見到嘅，係啦，咁我都希望大家即係希望唔好俾啲資訊去誤導啦，咁。係啦，咁但係即係事實證明啦，咁我哋就一直向上樓梯級，咁我哋嘅方向都係仍然都冇變嘅，我哋啲重要位置都不斷上緊樓梯級嘅，咁大家係見到嘅，見證到嘅，咁甚至乎啲位置都係非常之準確嘅，去到啲位置度，佢真係會停一停先，甚至乎佢真係有啲地板係跌唔落喎，咁我哋咪唔需要去咁擔心住會唔會見頂啊，定係點樣啊咁我哋慢慢逐步向上睇，逐步向上推，係啦，最後就非常之好啦，港股終於就真係再即係起碼做翻啲高少少嘅位置啦，去到26,000嘅位置啦，咁係啦，所以嚟緊呢，我哋點樣再睇恒生指數分析呢？甚至乎港股我哋有冇啲新嘅 update 呢？定係我哋點樣再去部署？再去睇呢？咁係啦，講之前啦，呢個真係要大家幫手啦，希望大家睇完影片嘅即係留多一步啦，希望大家可以做多一步，點讚、訂閱、分享，希望大家可以做多少少呢樣嘢啦，因為我見到好多朋友仔咧都暫時嚟講啦，都冇乜點去做呢樣嘢啊，咁我希望大家真係幫手啦，因為呢個頻道大家知道啦，全部都係免費去分享俾大家嘅，咁因為如果冇大家咁樣去做嘅話咧，呢個 channel 就好難去營運落去嘅，即係唔係Garden自己唔想做，係 YouTube 有啲function啊，有啲限制啊，會令到呢個 channel 冇得 update 影片啊，甚至乎有啲 function 我係用唔到啊，咁會令到我更加難去 manage 呢個頻道嘅，咁所以大家如果仍然想繼續去接收呢啲資訊嘅話咧，真係要大家幫手啦呢樣嘢。係啦，點讚、留言、訂閱，咁有啲咩嘅你可以撳埋個隔離小鈴鐺啦，因為可能而家就可以 regular，可能 update 影片啦，有陣時可能真係冇得 regular 嘅，咁你唔知道幾時有啲新嘅影片 update 大家咧，咁你就要透過即係撳咗個小鈴鐺嘅話咧 ，YouTube 先有啲特別嘅通知可以通知到大家啦，咁希望大家可以做多少少啦，咁好，咁都喺度講一講啦，有啲朋友仔咧都問 Garden 平時用開啲咩平台 broker 去 trade 個金融市場㗎？咁有間 broker 咧就叫做 Pepersong， 係啦。咁呢間 broker 係Garden其中一間有用嘅 broker 去做呢個金融市場嘅。咁當中就非常之多產品可以做啦，例如呢個外匯啦、加密貨幣啦、指數、道指、納指、標普呢個 DAX 香港恒生指數都可以做到啦。甚至乎而家最 hot 嘅黃金啦、銀啦、油啊、natural gas 啦，全部都可以做到啦。喺呢個 broker 率上面。係啦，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朋友仔呢，又係Garden聽眾朋友仔呢，有2個優惠可以送到俾大家。第一優惠就係呢個獨家嘅佣金回贈啦，咁呢個優惠就非常之好啦。大家如果係交易嘅朋友仔呢，可以變相呢，呢個優惠就等於送錢俾大家，即係例如你做交易嘅話呢，佢就每一日去結算嘅，係啦，咁就會送翻呢個佣金俾大家。咁大家即係
見到呢個優惠就非常之多嘅，即係例如你做1 lot 嘅產品啦，佢就會送1美元俾大家；你做10 lot 嘅就會送10美元；你做100 lot 嘅就會送100美元啦。咁啊呢個優惠就非常之好啦，即係例如你做開交易嘅朋友仔咧，就會知道呢個優惠咧就幾幫得手噶啦。係啦，因為每一日去結算嘅，第2日之後就即刻到帳噶啦，咁所以個速度上咧都係非常之快啊，仲快過你坊間一啲回贈俾你啊，可能你都要等1個月甚至乎3個月先至會攞到啲回贈，呢個就每一日第2日就即刻到啦。係啦，咁啊，大家如果有興趣嘅朋友仔咧，就可以望一望啦。咁第2個優惠啦，咁咧佢就可以贊助你用呢個付費版本 TradingView 嘅。咁啊，最高級別咧就可以去到 Premium 級別嘅。咁呢個 Premium 級別咧就應該係 TradingView 上面最高級別噶啦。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朋友仔咧，就可以研究下呢一 book 卡啦，睇一睇呢2個優惠適唔適合，同埋呢間 book 卡適唔適合你。如果適合嘅，咁就可以攞埋呢2個優惠啦。咁如果有興趣點樣做咧？咁你以往睇 Garden 嘅 YouTube 影片啦，咁下邊咧有個影片資訊欄嘅，我就擺呢條 link 喺度啦，叫做 Garden 使用的平台 broker。咁啊，只要你撳翻呢條 link 去開戶嘅話咧，佢就直接知道你係 Garden 聽眾朋友啦，就可以直接攞到頭先所講嘅2個優惠啦。咁如果你本身已經係呢間 broker 嘅用戶啦，已經用緊嘅啦，甚至乎可能以前有個戶口開過嘅，咁啊冇用一排，而家想攞翻呢2個優惠再用得唔得咧？咁啊都冇問題。咁啊，只要你係 Garden 聽眾朋友咧，都可以送到俾你嘅。咁你就可以撳翻呢條 link Telegram。就聯絡翻 Garden， 咁 Garden 就再教翻你點樣攞呢2個優惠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啦。咁頭先講咗啦，希望大家睇完影片嘅可以撳個 like 點讚，咁啊最好就留多少少言啦，分享出去就更加好啦。咁好，咁啊講翻恒生指數啦。嗱，咁啊見到我哋結果先啦，咁啊恒生指數啱啱頭先講咗啦，我哋見到而家就繼續向上走啦，咁啊做咗今年裏邊嘅再創一個比較上高嘅位置啦，咁啊上面而家最高就係26583啦，係啦，咁啊9月份咧就行咗一個半個月啦，咁啊下半個月咧我哋點樣睇咧？咁嗱，首先我哋講翻個 overall 少少大 picture 先，係啦，慢慢去睇，今日都有個比較上重要嘅 information 去 update 大家嘅。嗱，首先啦，港股嚟講，我哋今年嚟講仍然企喺18500樓上嘅，咁所以我哋咧暫時嚟講方向仍然都係 keep 咗向上睇嘅，係啦，即係講緊後市嚟講啦，甚至乎咧我哋挑戰咗我哋嘅22600同22200呢個終極大波市啦，咁所以港股講緊即係長遠少少嚟睇咧，即係暫時冇乜特別價格走勢變動情況下咧，我哋仍然都係 keep 住睇下有冇機會繼續向上嘅，甚至乎真係啦，有啲朋友仔講話，咦有冇機會可以挑戰歷史高位咧？咁嗱喺而家呢個情況下咧，我認為係有條件嘅，咁但係當然啦，你講緊而家呢個歷史高位，講緊即係之前講緊33000喎，而家係講緊26000喎，咁即係大家貼地啲，就唔會咁短時間裏邊就可以挑戰上面嘅，咁但係而家係講緊有條件去做呢樣嘢，因為之前如果一直都未挑戰呢個成功呢個終極大波市嘅話咧，即係例如可能2023年嗰陣時咧。我就唔會咁講噶啦，因為佢都連即係第一關都未過，我就唔會睇有冇機會挑戰歷史高位呢個位置住。咁但係而家就唔同啦，因為佢成功挑戰咗我哋終極大波市，個市場係有少少轉變啊。咁所以咧，而家係有條件去講呢樣嘢啦。咁但係我哋都要睇時間噶嘛，會唔會第日即刻到，或者1個月，或者今年裏邊即刻到咁？咁我哋就唔會咁樣去睇嘅，我哋就要慢慢逐步去睇啦。咁大家清楚知道我哋有條件先，因為之前都一直都係講啦，如果成功挑戰咗呢個終極大波市咧，我哋後市嚟講緊長遠啲嚟講咧，港股係會比較上靚仔少少嘅，個 performance 會比較上好少少啦。因為港股已經頹咗都好耐時間啦，自從即係之前講緊18年啦，做咗歷史新高之後咧，講緊呢7年啦，都係不斷向下沉嘅，係啦，咁啊最近期去到2022年啦，甚至乎去到萬幾點左右添，係啦，即係蒸發咗一半嘅市值，係啦，本身3萬，跟住而家去到2022年就15000、14000左右，係啦，超過一半啦咁，但係而家就慢慢向翻上啦咁，但係呢樣嘢大家要清楚去知道先，了解咗知道先，我哋有條件去睇嘅，咁但係我哋當然啦，要逐步去睇啦，咁係啦，咁呢個首先即係話咗俾大家聽先。係啦，咁至於我哋再近期少少啦，咁之前咧，咁Garden就講 Q4 第4季咧，我哋就睇住23500啊嘛，咁而家恒生指數咧就一直都繼續向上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再將啲條件咧再推上少少，係啦，再 harsh 少少，係啦，俾啲即係俾啲更加 harsh 嘅條件佢。如果佢仍然可以挑戰到呢啲位置嘅話咧，咁我哋就繼續向上推啦，咁所以而家啦23500當然都係仍然一個即係比較上重要嘅位置嚟嘅，咁但係我哋上面咧就俾多一個位置佢，係啦，即係講緊 Q4 第4季，係啦，咁有啲咩位置咧？咁咧我就會加多一條紅線俾大家，咁大家就會睇住24800呢個位置啦。
係啦，咁大概呢個位置啦，24,800係啦。其實 technical 應該24,870嘅，咁即係俾大家去彎up啦，去容易記啦，就大概24,800呢個位置。咁恒生指數咧，如果即係我哋講緊 Q4 第四季啦，如果一直都喺24,800樓上，因為嗱，坦白講，如果而家26,000去到23,500嘅話，係有3000點。咁但係我再向上褪嘅話咧，咁大家就可能會再縮窄少少啦。咦，大概而家都係大概1000零2000點左右。如果仍然企到喺24,800樓上嘅，咁我哋仍然都認為港股有條件繼續喺今年裏邊繼續向上走，再創一啲新嘅高位。咁但係當佢萬一跌翻落24,800樓下啦，咁有條件咧，就可能上面咧就今年裏邊見咗頂噶啦，咁就我哋就要慢慢再去部署，再去睇啦。咁而家暫時未住啦，咁所以到陣時咧，如果真係萬一做到咁嘅價格走勢出嚟咧，我先至再 update 大家。咁但係暫時而家未住，咁大家清楚知道我哋嘅位置再向上騰啦，24,800呢個位置係啦。咁啊，至於我哋再近期少少啦，即係9月份點樣睇咧？咁好簡單，9月份兩個位置。25950、24870，咁而家企喺邊呢？而家即係企喺25950樓上啦，咁所以企喺25950樓上，即係企喺我哋9月份重要位置樓上嘅話呢，咁我哋方向呢就會向上睇啦，係啦，咁啊之前講咗啦，咁前2個禮拜一直都喺最上邊嗰頂嗰層嗰度做嘅，就係258同埋24870呢個樓層，咁而家就爬咗上面啦，就上咗上面嘅樓梯級258係啦，咁258嘅話呢。咁我哋上面大樓層嘅位置就係睇26780啦，呢個位置啦，咁啊睇下呢個禮拜啦，有冇機會可能借助我哋爬緊樓梯級，就睇一睇有冇機會再上面挑戰啦，係啦，呢個就係我哋其中一個大樓層嘅天花板，亦都係我哋其中嘅目標之一啦。咁啊而家就去到中途站啦，26280左右停咗喺度啦，咁所以再短期少少啦，即係譬如下個禮拜我哋點樣睇呢？咁。嗱，下個禮拜咧，咁我哋應該有個金融大事件啦，即係大家都應該會留意住噶啦。咁啊，下個禮拜就應該係聯儲局會唔會，即係美國嗰邊啦，聯儲局會唔會去議息結果啦？會唔會減息咧？咁減息呢個 topic 咧，咁之前都有啲朋友仔咧都同嘉頓講話有興趣去了解一下喎。咁嚟緊啦，可能星期日啊或者星期一啊，咁嘉頓咧都出個影片啦，去 update 大家所有嘅市場啦，即係譬如即係唔單止港股啦，咁呢個頻道就基本上每一日都好緊貼黃金同埋美國3大指數啦，咁有啲市場即係譬如可能即係美元啊，或者有啲朋友仔問嘅銀啊，咁甚至乎有啲可能DAX 啊，即係其他一啲 general 即係主流嘅市場咧，咁即係一陣即係會透過呢個影片啦，即係都會可能去 update 大家啦，咁大家如果有啲市場想知道嘅，咁都不妨可以喺下邊留言區去講一講。咁嘉頓如果喺呢段影片嚟講咧，即係個 general 嘅 sum up啦。都會可能做少少分析俾大家啦，等大家去參考一下啦，咁係啦，咁所以大家要知道啦，下個禮拜應該係講緊睇翻個 schedule，應該係星期三啊，下個星期三嘅凌晨啦，就睇下聯儲局有冇機會減息啦，係啦，咁啊因為減息嘅話咧，就會令到個貨幣政策咧就有少少轉變嘅，咁會唔會影響到呢個環球金融市場咧？一定會影響到嘅，咁但係點樣影響咧？咁呢個相信大家會比較上關心啲啦。咁但係呢個就大家要清楚，即係留意下呢個金融事件嘅大事件，就應該下個禮拜三凌晨就會有一個即係有個俗稱有個結果出嚟啦。咁大家要留意一下啦。咁暫時嚟講啦，咁如果我睇港股嘅價走勢嚟講咧，咁我都係任何嘢都冇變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所有嘢我都即係俗稱個框架已經 set 咗喺度啦。咁睇視乎個價走勢點樣走啦。咁當然啦，今個月嚟講咧，即係下個禮拜啦。咁啊，一定睇住25950噶啦。佢而家爬咗上面啦，咁啊，千祈唔好跌翻落25950樓下。咁如果跌翻落25950樓下嘅話咧，即係代表佢入翻落9月份嘅重要位置入邊。咁入翻落入邊嘅話咧，即係代表佢有機會咧就唔會再行住噶啦。即係入邊嘅話咧，即係有機會就喺度上落咁，甚至乎因為佢爬緊樓梯級上噶嘛，佢跌翻落25950樓下，甚至乎佢跌翻落呢個258。咁你姑且呢100點左右 buffer 啦，因為好接近啊兩個位置。咁代表佢就落翻落樓層嘅咯喎，咁落翻落樓層嘅話咧，即係代表佢落緊樓梯級，咁所以落緊樓梯嘅情況下咧，有機會有條件咧，佢會回翻低少少嘅位置嘅，咁所以25950甚至乎呢個位置258左右啦，呢個100零點嘅區間就非常之重要啦，喺下個禮拜，咁啊甚至乎下個禮拜有議息結果呢個公佈啦，咁究竟港股能唔能夠企喺上邊咧？咁我哋就要再留意啦。所以下個禮拜一定會睇中25950呢個位置啦。咁啊，如果一直喺樓上嘅，咁大家唔使多講啦，我哋就逐步向上挑戰啦。咁當係成功挑戰咗26780樓上嘅話咧，
咁啊再慢慢去 update 大家上面嘅位置啦。咁暫時而家未住，咁所以就唔講咁多位置去即係左右大家住，係啦。暫時嚟講，我哋就會睇住25950呢個非常之重要呢個位置，大概8零點左右啦，係啦。呢個樓層嘅大地板，咁而家就成為大地板住，係啦。咁啊睇下有冇機會可以 hold 住啦。咁所以下個禮拜短線少少嘅操作咧，當然啦，佢回翻低少少，挨近25950呢個位置咧，做到support買入信號咧，我都會繼續向上睇啦。甚至乎可能再短線少少咧，我會睇住呢個位置26280，因為呢個係中途站嚟嘅，係啦。咁如果借助而家上緊樓梯級啦，咁而家就做到 support 嘅，咁當然睇一睇星期一佢開始開喺邊度啦。咁如果開喺樓上嘅，咁佢回翻呢個位置做到一啲support 買入信號啦，咁我都會繼續延續向上面位置挑戰啦。咁當然上面嘅位置就係26780呢個位置啦。好，咁啊應該就非常之清晰去講咗俾大家聽啦。咁啊記得我哋今個影片咧 update 咗大家一個位置嘅，咁啊大家就清楚知道啦，就係呢條紅色線248呢個位置啦。好，咁啊暫時嚟講啦，咁啊冇乜特別嘅變動住，咁我哋繼續去觀察個市場啦。咁啊希望幫到大家啦，咁啊同埋希望大家真係要做到一步啦。記得睇完影片嘅留言、點讚、訂閱、分享 CLSS。咁啊，大家如果有興趣嘅朋友仔咧，咁啊可能會睇翻之前嘅影片咧，咁一啲成個故事去點樣睇嘅話咧，譬如恒生指數啊，甚至乎有興趣其他一啲影片，譬如黃金啊、道指、納指、標普嘅影片咧，咁啊我都會擺個播放清單啦喺片尾嗰度啦，咁大家就有興趣就可以撳一撳去睇一睇啦。好，咁啊希望幫到大家啦，咁啊今日係咁多啦，之後再見。